有一個人，佢有個家庭，有一對仔女，佢又係我嘅學生嚟嘅。佢好錫佢家人，又係小康之家，租屋住。佢見到啲細路仔越嚟越大，住公屋又冇本事，買樓更加冇本事，佢唯有靠自己揾多啲錢啦。你話談何容易啊？揾多啲錢，佢就同個天講：我唔使你俾錢我，我想你俾賺錢嘅機會我，我想你俾努力嘅機會我，等我有機會去努力。跟住佢就出現咗好多機會。上天係唔會就咁俾錢你嘅，除非你前世拯救咗宇宙啦。但係上天會俾賺錢嘅機會你，因為所有事情必須建基於服務出發㗎。即使你好有福報，然後佢俾嚿錢你，呢件事唔關於服務㗎。但係當你願意為你嘅家人服務，你願意成為更好嘅自己，為呢個世界服務，上天就會成全你。如果你淨係要諗住自己嘅享樂、榮耀、得失嘅話，唔會掃你㗎。我唔同你講靈性學 V 運運，我唔同你講呢啲即係呢啲引人走去服務嘅一啲咁嘅童話故事啊！我同你講心理學，每一個人天生都係性本善，你嘅內心一定係善良，我敢同你打賭。好多時我哋唔係冇能力揾錢啊，人係唔肯俾自己一個揾錢奮鬥嘅理由啊！你揾到呢個理由啊？